你老母啊！忍嘅就忍，鳩料嘅你就做我。巴閉啊你！我梗係巴閉㗎，佢點告你啊？你叫話香港地都叫我做考過啦，你有冇？嗱，比着以前我啲性格咧，呢條友係入梗廠都得噶啦。但係而家咧，我都焗住要忍。切，講咁多嘢做咩啫？夠薑就出去同我隻叉。呢個咩嘅？唔好搞啦！呢個咩嘅？小心我食到咩？我點解我收錢咧？你邊度考慮？我嘛，行開就買到，收買行咗。你收買？咁你老母啊！我識我哋細個嘅，你可以話警察，你可以話我唔諗你咩侮辱嘅。我有冇侮辱你？你冇侮辱啊！你侮辱我，我話你撐我嘅，點啊？告係告㗎，咁咪你老母啫！之後街有咩成個？你考筆試㗎嘛？考老師，之後成做咩㗎？話你聽啊！考幾年睇啊？考乜試？30年40年前啊！咁你俾佢知啊！考乜試？今日係考筆試㗎嘛？你叫我考過啦，嗰啲咁你即刻考過？咁你即刻考過？我相信我行嗰啲可以排嘅，包唔擺㗎？巴閉啊你！我梗係包㗎，佢點告你啊？你叫話香港地都叫我做考過啦，你有冇？嗱，我都咁講啦。有講啦，你有冇？嗱，先生，如果你講你老母，你有可能都話都同佢話佢，但係我拉嚟，分分試下，你講啦嗰時，我唔想到時候喎。咁你講你老母啦，被告完啦，快啲！我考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點解下車啊，洪寶良先生？我冇見過車啊！你見到我點解車咩？提醒你啊，你咁樣多提醒？得唔得？你廿歲唔好落去啦，你自己努力。